各位，咁呢一度就係越南富國島最熱鬧嘅夜市富國麗 Market。咁其他地方咧好少有咁多呢啲小店啊，呢啲細鋪仔嘅，咁好多嘢買嘅。嗱呢度啊買帽啊，你可以買啲越南帽啊。以前啊嗰套戲啊，嗰度叫情人啊，梁家輝做嗰套咧，嗰個女主角咪戴呢頂帽咯，阿珍妮啊好似係話個女主角。我睇過好多次啦。呢度咧就食越南嘢嘅椰青啊。唔知叫咩啊？呢間叫嗱，咁啊裏面好多啲小食啊，呢啲就真係地道啦，富國島最地道嘅嘢食啦。買手信就嚟呢度啦，好多啲越南人手織嘅冷帽啊，呢啲咧就係銀包啦，佢哋越南人手織嘅銀包啊，呢啲好靚啊，呢啲見到手工幾靚輕飄飄。呢一邊就食嘢啦，嗱。有個細路仔啊喺度，喂，哇，呢個犀利喎，喂，very good，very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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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od，哇，呢個，哇，呢個 good 蛋哦 ，good，芒果 how much 啊？哦，3皮嘢300蚊，哦，one 啦芒果，one 芒果呢個，哦，what is this？芒果 ，yeah，哇，呢個細路仔好細個啫喎。How old are you? 9，佢識聽英文喎。9啊9歲嘅咋呢個弟弟。哇！呢個犀利喎，芒果冰啊！哇，very good 啊！巴達，呀，睇下幾犀利！哇，犀利啊！呢個小朋友9歲啊，識整呢個。哇 ，very good，very good，哎呀，芒果冰啊，3萬蚊啊！佢呢個啊好貴㗎啦，如果你香港3萬蚊啊，越南盾啊！哇，落呢個咩嚟㗎？What is this？ meat，allow。哇，落少少。哦。剝晒，剝滿晒，OK。哇！啲手法幾犀利，啲手法，哇！啲手機關槍咁啊！喂呀！啲奶，哇！落啲奶落去。點整啊？溝埋啲奶，溝埋啲冰。哇！其實好犀利，哇！好勁啊，好勁啊！哇！好犀利啊！哇！估唔到9歲嘅細路仔咁犀利。哇！厲害厲害！哇！好勁啊！機關槍！哇！好勁好勁！哇！咁可唔可以打到？啲醬啲奶嗰啲，哇！犀利犀利！哎呀！哇，好勁！嚟，繼續 ，come on！哇，犀利！哇，啲芒果俾佢捽到冰咁啊！哇，兩隻手好純熟啊，交叉交替啊！哇，勁啊！哇！現場啲觀眾都係咁整嘅現場啊！啲旅客、遊客啊！我呢啲係雜果冰嚟嘅呢個，好似芒果冰啊呢個！哇！哦 ，amazing！佢媽整啊都。攰啦，弟弟最後芒果醬呢個弟弟好叻啊！呢個弟弟最尾又佢阿媽咪整啊！呢個好似芒果仲有啲雜果喎。哇！弟弟又嚟啊你！嗱，俾咗錢你先。呢個有乜找？我俾20萬佢啊，咪貼士。佢哋越南呢度嗱，現場好多人等住嚟食啊！哇！找翻15萬俾我。
呢個10萬啦，啊呢度15萬啦，啊呢度係啦，啱啦 ，thank you 啊，17萬啦，走翻，哇越嚟越多人食啊，唉有西瓜有咩啊？哇同大家試下先，哇拎走唔到喎呢個，佢真係冰嚟喎呢個，睇下先，芒果冰啊，有雪糕啊，哇！好解熱喎呢個，好解熱啊！即刻凍曬個人，即刻去嚟下買啊！歡迎香港旅客啊！15萬啊，30分鐘，60分鐘25萬啊，抵唔抵啊？我抵過威尼斯嗰邊啊！而家佢計緊價錢啊！依邊哇，依啲咩啊？越南鎖匙扣喎，依啲哇！依啲係相架嚟嘅喎，依啲。啊！前面仲有好多嘢啊！嗱，最熱鬧係依個啦，成個富國島啊！哇！依度賣咩㗎？好似人哋嗰啲文具鋪咁樣喎。依家哇，廣東話喎識講，我識講廣東話嘅喎。嗱，介紹越南產品俾大家。You can speak Cantonese? You can speak Cantonese? 啊！支付寶都俾喎呢度。即係講廣東話依家，呢度又有咩啊？呢度，哇！依家香蕉餅喎，依家依家香蕉餅幾錢啊？3萬5啊！呢個啊，哇！佢冇中文喎，係有韓文、有印度文啊。Grab， 依家係哇！呢啲賣衫喎，the shop 啊，嚇！哇！煙仔啊，芒果乾都有啊，越南煙啊，呢啲咩嚟㗎？呢啲，咦有帽賣喎，80萬一個，唔係8皮嘢 ，sorry， 8萬蚊一個榴蓮啦，呢個係越南榴蓮，嗱呢個果後啊，嗱果黃又有，果後又有啦，15萬一個啊，1 kg 啊，15萬1 kg， 哇！呢個係正宗嘅越南嘢食嚟㗎喎，咁似嗰啲瑤柱嘅呢個。What is this? What is this? 哦，啲呀，佢有中文喎。呢個棕櫚樹蛋糕，哇，棕櫚樹蛋糕，夫妻蛋糕，哇，蛋糕嚟嘅喎。咁嚟到越南咧，梗係要買翻啲手信啦。咁我哋入嚟呢個位，sorry。咁嚟到越南，梗係要買翻啲手信啦。咁我哋梗係，咁嚟到越南，咁嚟到越南，我哋梗係要買翻啲手信啦。咁我哋嚟到一個越南超級市場，買啲手信翻去香港啦，好多嘢賣嘅呢度，一眼望到㗎啦。呢邊咧就係零食啊，椰子餅乾幾錢啊？2萬克2萬9，2萬9即係圍翻9蚊到啦，9蚊港紙。呢度係零食區啊，呢啲係糖喎，呢個開心果啊，熱情果嘅糖啊。3萬5啊！呢個就真係10蚊啦，呢個3萬5啊，越南盾咁我哋嚟到咧越南啊，梗係要買咖啡啊，越南啲咖啡好出名啊，唔知點解喎呢度有咖啡啦呢隻咁有隻貓嘅，呢隻唔係傳説中嗰隻貓屎咖啡啊，好似有隻貓喎，個 cat 係咪 cat 啊？佢冇寫喎，唔知有隻貓啊，狐狸嚟嘅呢隻幾多錢啊？35萬啊，越南盾即係100蚊啊，上面啊呢啲都有啊，呢隻又平啲，15萬，即係50蚊到啦，好靚，所以呢啲嘢應該靚嘢嚟啦。越南都要賣咁貴，50蚊港紙啊！呢度仲有啲咩啊？呢啲係咖啡啊，全部都咖啡。呢隻就平啲啦，8萬2啫，越南盾，即係係咪？即係10幾蚊啦，20蚊到啦。但係呢啲就買甩士啊！越南嘅甩士，嗱呢啲真係野生甩士啊！幾多錢啊？10萬越南盾，即係30零蚊到啦。呢個嗱真係好靚啊，30零蚊到嘅嚇。仲有咩啊？上面都有呢啲哇咁似嗰啲椰子嘅椰果啊，15萬50蚊到咁似椰子嘅，上面嗰啲一定係開心果啦，呢啲21萬。呢邊係呢啲我都咩嚟㗎？呢啲咖啡豆啊，呢啲咖啡豆啊，呢啲唔使100蚊啊，20萬越南盾啫，即係70蚊到啦。